OK，呢次係 Take 7。好，大家好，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 Lucid 佢哋最近嘅一啲好重大嘅 update。咁因為佢哋嘅 update 實在係太過重要嘅關係，我決定去拍一條 YouTube 片去介紹，而就唔係去打文字喺 Threads 或者 Twitter 上面就咁介紹個 update 就算啦。因為我覺得講嘢係方便啲嘅，咁我就當我依家係冇睇過全部 update，大家一齊去睇一次咁樣啦。咁首先我哋去睇咗佢個 live 嘅 update 先。咁依家評估上 live 有幾樣嘢啦。咁依家評估上 live 係變咗話，你哋個 plan 本身收到第5次 payout 之後，佢哋就會開始去評估啦。又或者你嘅 lifetime payout 已經收咗一個好大嘅數啦。又或者你表現好好啦，喺先 funded 嗰度，譬如你一個$50,000嘅 funded account，你打咗50,000 profit 咁樣，咁呢啲一定俾人掉上 live 啦。咁又或者你之前已經俾人掉過 live 一次啦，咁你會快啲入到呢個評估你上 live 嘅階段嘅。換言之，即係話之前嗰套你特登爆 account，佢都係想防止啲人特登去爆 account 咁樣啦。咁因為 Twitter 你之前都見到好多 drama，就係啲人係打到第3、4次特登爆咗隻 account 咁樣。咁 Lucid 就想去防止呢樣嘢，於是佢哋就諗咗一個新嘅方法去 move 人上 live 啦。OK，有關於上到 live 之後佢個架構係點樣呢？咁依家上到 live 之後，你唔再係將5隻 funder 合做一隻 live account 咁簡單啦。你每一隻 funder 你都可以 receive 到一隻 live account，亦都即係話你最多同時間可以有5隻 live account。咁呢個改動係類似於 Tradify 或者 TPT 嘅 live account 嘅操作嚟嘅，咁算係一個依家行業 live 嘅 standard 啦。咁你每隻 funder至少都要出過一次金嚟 qualify，同時間都代表住你唔可以有一隻 funder 出咗4、5次金之後，喺你上 live 之前特登買多4隻考試 pass 晒佢哋想做 funder 咁樣，5隻一齊上 funder，咁就防止咗啲人去特登製造 live account 咁樣啦。咁你上到去都係同 Tradify 或者 TPT 一樣啦，0蚊開始 daily payout，然後 EOD。同埋冇一個 daily loss limit 嘅，咁都係呢啲 drawdown 同普通嘅 structure 一樣啦。咁所以最重要嘅改動呢，就係你變咗係五隻 account 同埋0蚊開始咯，即係變到同 Tradify 同埋 TPT 一樣咯。依家個 live account 嘅 structure，咁比較值得留意有趣嘅一點係佢哋依家多咗個 live bonus 啦。咁喺新嘅 live 環境之下，佢哋會獎勵你一個 one time 嘅 bonus，亦都係咩意思呢？就係你淨係可以攞到呢個 bonus 一次嘅，就係你第一次上 live 嘅時候攞到啦。咁佢個意思就係，如果你打到佢個 target 嘅話，佢會俾個 bonus 你。亦都即係話，如果你5隻 50K account 上去，你打到佢個 target 2000蚊，佢會獎2000蚊你每隻 account。咁 total 你每隻 account 就有4000蚊。因為你打2000蚊，佢獎咗2000蚊啊嘛。咁每隻 account 有4000蚊，你有5隻 account 嘅話，你 total 咁多隻 account 加埋就有20000蚊啦。咁因為呢個 live bonus 嘅轉變之下，我係強烈覺得你要上 live 你就一定要打 150K。咁因為 150K 你先可以攬盡到第一次攞到嘅 live bonus 4500乘5咁樣，你係可以 daily payout 咁樣即刻攞出嚟嘅。咁所以呢樣嘢就係你要上 live 嘅話，如果你嘅目標係上 live 嘅話，你要留意你上 live 最好用 150K 上去咁樣。咁另外佢哋 cooldown 都改咗啦。咁正常時間下佢哋 cooldown 係改咗4個禮拜啦。咁就係嚟防止嗰啲人係咁去賭佢哋嘅 live account 啦。咁呢樣嘢係好嘅，因為依家 cooldown period 佢哋係冇一個好明確嘅數字去顯示嘅。咁佢依家就直接同你講4個星期啦。咁至於之前爆咗 live account 或者之前放棄咗 opt out 咗 live program 嘅人呢，佢哋就可以喺4月1號翻嚟繼續打 Lucid 啦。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改動，亦都同時代表住我喺4月1號係可以開始打翻 Lucid 啦。咁第二樣嘢值得留意嘅呢，就係佢哋依家多咗個新嘅 program 叫 Lucid Max。咁 Lucid Max 係啲咩嚟啊？就係嚟獎勵嗰啲好 consistent、好穩定嘅 trader，佢哋可以喺 Lucid 呢間公司入邊穩定盈利嘅 trader，
佢哋就會獎勵你啲 trader 可以俾佢哋去購買呢個計劃。咁 Lucid Max 呢個計劃你購買完，然之後你 pass 完之後呢，你就可以直接上 live 啦。咁亦都即係話，好似之前嘅 TPT 咁樣，你 pass 完考試直升 live。咁 Lucid Max 就係同 TPT 個直升 Pro Plus 一樣嘅 purpose 啦。咁佢就有 daily payout 啦，又係5隻 account 啦，即係簡單啲嚟講，佢就係 live 咯。咁但係唔係個個人有呢個 program 嘅，佢係一定要你 show 到穩定盈利，佢先會俾你買呢個 program。咁我覺得最容易攞到呢個 program 嘅方法就係你每次出金都出最大，而且唔好成日爆倉，唔好成日爆 account，咁佢就會俾呢個 program 你啦。咁值得留意嘅係呢，你攞到呢個資格之後，你爆 live 嘅話呢，你係可以2個星期就翻去繼續打Lucid 啦，即係佢嘅 cooldown period 變咗2個星期，而唔係 live 嘅4個星期啦。咁呢樣亦都係同時獎勵啲好穩定可以盈利到嘅 trader 啦。咁 which is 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對於成個 prop firm 生態嚟講。只不過攞到呢個資格之後，如果你 keep 住打呢個資格，即係 Lucid Max 嘅 evaluation， 你係 keep 住爆 account、keep 住 all in 嘅話呢，佢係有權利取消你嘅資格嘅。咁呢樣嘢係值得大家留意嘅。咁另外我都想講下關於 Lucid Flex 同埋 Lucid Pro 之間要點樣選擇啦。咁大家都知道 Pro 其實佢哋係改咗個 program 嘅，佢哋係將之前嘅 Lucid Black remove 咗，依家將 Black 嘅3日融為喺 Pro 嗰度。但係我個人係強烈唔建議打3日 payout 40% consistency 嘅 Pro 嘅，因為基本上佢個 program 就同之前 Fundnex 出嘅 Rapid 一樣。呢個 program 係好爽，你可以好快攞到 payout。但係同時呢個 program 係會增加你上頭嘅次數嘅。咁你見到 Lucid Pro 其實佢到最尾，我哋一齊去睇下，你去要 pay out 嘅話呢，你係要打 buffer 2100蚊，而且你係要打多2000蚊做 pay out， 即係你要總共打4100先出到個2000蚊。咁其實同 Flash 有咩分別呢？ Flash 你都係打4000，最多出到2000，咁你不如打 Flash 算啦。Pro 仲有個 daily loss limit 係咪？咁所以呢2個選擇之間，我係強烈建議大家想去揀嘅話，就一定要揀 Lucid Flex。如果你想要穩定，你想要進步嘅話，你就一定要揀 Lucid Flex，唔好揀 Lucid Pro。因為 Lucid Pro 係俾啲好心急嘅人，which 你喺 trading 入邊，我係唔建議你心急嘅，因為你好易上頭，係咁 reset，你就使多咗錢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喺呢2個 program 之間揀一個嘅見解啦。如果你話你對 Lucid Pro， 唔係喎，我覺得 Lucid Pro 一日 pass 到喎，可以即日開通嚟打喎，唔緊要。我詳細 Lucid Pro 同埋 Lucid Flex 嘅規則我都會喺我 Discord 之後補翻嘅。咁有興趣睇個規則嘅話，就可以去我 Discord 嗰度睇翻啦。咁 Lucid 嘅更新，我覺得最重要都係個 live program 啦。咁因為 trade prop firm 嚟緊都會唔同 prop firm 都會將佢哋嘅 program 改到去 live 方向少少啦，就係因為太多人玩爆倉流啦。咁我都希望大家去學習下點樣可以穩定咁樣做交易啦。因為我都希望大家最後係可以攞到唔同公司嘅 live account 資格嘅，咁樣先可以做到日日都有 payout，俾你個感覺係你打緊真倉。因為無論你打咩 prop firm 都好，你最尾嘅目的都會係通過喺 prop firm 練習，然後可以令到自己真倉都贏到錢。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通過 Lucid 呢間真係最好嘅公司，暫時係唔知 Apex 個 update 會係點啦。但係 Lucid 暫時真係行內頂尖嗰幾間公司其中之一間㗎啦。咁有間咁好嘅公司喺度，趁佢未加價就快啲買啦。咁關於加價嘅話，我想講嘅係我個 Lucid 優惠碼其實係之前 YW Trader HK 我轉咗 YW，因為唔少觀眾同我講佢哋揼曲嘅時候，佢哋入個曲嘅時候都入好耐，咁所以我就轉咗 YW 啦，咁就方便大家可以去用啦。
咁如無意外，你哋睇到呢條片聽朝嘅時候，呢個 promo 已經完咗㗎啦。咁但係好好彩地就係 Lucid 其實依家係有個 promo voucher 嘅，咁你就可以喺入邊攞翻你未用嘅優惠碼去使用啦。咁你哋可以去買 account 嘅時候 check 下你哋入曲會唔會仲有6折嘅優惠。咁就希望大家爆少啲 account，出多啲金啦。係咁。